你會俾膝頭哥痛困擾住。通常好多運動愛好者、唔運動嘅人，甚至運動員都會有膝頭哥痛困擾住嘅。咁引起膝頭哥痛嘅原因有好多啦。咁但係我揾到一個比較有效可以令到膝頭哥可以舒服啲嘅動作，咁就係我哋 Peterson Step Up 啦。咁做 Peterson Step Up 可以大大減低我哋膝頭哥嘅受傷嘅機會，尤其是係我哋前十字韌帶嘅運動傷害。Peterson Step Up 有效咁強化我哋膝頭哥前側嘅肌群，特別係喺我哋向前嘅動作嘅穩定性。咁呢個動作最主要激活咧就係我哋股內側肌，我哋 VMO。咁呢個肌肉咧係扮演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，係我哋膝頭哥穩定，咁會令到我哋崩骨唔會有移位出現啦。咁點樣做個動作咧？首先揾一個雙或者揾一個平台，可以令自己企高少少。咁我哋支撐腳咧全程都要保持平穩嘅。咁我哋落去嘅時候，腳踭會離開地面少少，然後我哋嘅膝頭哥會往腳尖嘅方向向前移動嘅。咁我哋動作開始嘅時候，腳踭就會離開地下，然後我哋將所有人嘅重量放喺我哋前腳掌度。另外唔係支撐我哋腳咧，就慢慢向地面移動。腳踭一掂地之後，就慢慢用前腳掌推翻自己翻嚟，伸翻直隻腳。咁記得成個動作最重要嘅就係保持我哋膝頭哥穩定，因為我哋係訓練緊我哋膝頭哥嘅穩定性。所以我哋向前推嘅時候，膝頭哥唔會有內扣或者向外太多嘅，我哋淨係向住腳尖嘅方向移動嘅啫。同埋我哋所力咧都會喺我哋支撐腳度，我哋唔會用呢隻腳用力嘅。我哋落到去地面嘅時候，佢掂一掂地下，我哋係靠支撐嗰隻腳用力推翻自己上嚟。咁如果膝頭哥有唔舒服嘅感覺，就揾個矮啲嘅高度做個動作先。如果進一啲就令到個高度高少少就得啦。